對於著名基金經理黃國英嚟講，強積金只係 bonus， 由於冇時間操作，所以唔會太在意回報。不過英 Sir 嘅強積金喺大概12年間回報竟然有 1.5 倍，究竟佢係點操作嘅呢？今集佢仲會公開最新嘅投資選股法則，大家唔好錯過啦！歡迎收睇《退休即滿分》，我係英 Sir。咁啊，嚟緊幾集咧，我同大家分享我嘅退休策略。